又係5點啦，又係光頭啊，順德光頭啊分享嘅時間啦。咁啲網友要求話整個魚腸煎蛋咁啊叫咗好多次啦。咁啊今日嘅我就簡單啲就係整個魚醬煎蛋啦。嗱，我只要魚醬啦、雞蛋啦，咁啊鬆啦、芡茜啦，咁好簡單咯嚇。咁而家我處理下嘅咧，嗰啲煎蛋嘅將啲魚醬嘅擠入烹嘅。即係講你先用啲滾水，用啲開水，咁拖佢，OK， 嗱拖佢咁咁切啲魚醬。咁我就因為魚醬好鮮㗎，煮好啦。啲魚醬切住佢，大個咁切住佢得。OK。蒜刀，蒜蓉，薑蓉，燒酒，燒酒一定落好鮮啊！擠啲芡，好啦，就呢幾樣嘢撈啲味。油燜就擠落去啊。OK 啦。拉啲雞全部咧，包嚟，慢慢推啦。咁我自己比較鬆。再一个芡，再少少嘅薑，再啲生油，再少少豉油，好啦，咁仲落嘅。我打咗之後做啲轉紅，嗱，將啲水咪擠入去嚇，咁擠啲水入去，OK， 咁我今日開始燒佢嘅黑威士，好了，
好啦 ，OK 啦，師傅會加條水啲啦，先嚟用啲白水攞唔啲多，攞嚟浸飯嘅，啊，好，嗱呢個米字，嗱呢啲需要切個米字喺中間啊。呢個嗱個米字咧，好 OK， 簡簡單單咁呢味魚醬煎蛋今日做啦。因為上段時間啲網友幫佢話整個魚醬絲絲咯，魚醬煎蛋絲絲咯。我今日嘅簡單都就整個魚醬煎蛋，我就對佢哋好簡單嘅嚇。咁如果中意食呢種啲味菜嘅網友可以喺邊試試。時間過得真係快啦，又係講拜拜啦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